個男人撩佢，要死，一陣咬你啊！你以為好過癮？即走冇啊！即係你見到好踴躍㗎，啲人俾錢俾得。哇！好大風，佢唔驚啲銀紙吹走。即係個個1000咁俾係，佢其實係佢係都幾好賺㗎。其實即係依家佢咁樣做一場，其實幾好賺㗎喎。即係譬如啱超過10個人係俾1000啦，嗰度就萬幾yen，唔係1萬幾千咁樣嘅喎。即係唔好計冇，可能冇2萬，你當1萬萬5咁啊！你當15000即係750蚊港紙喎。佢一做一場，咁係做咗幾耐啊？20分鐘，20分鐘賺咗750。咁佢一日4場嘅，咁你就當每一場一樣啦，乘4就係3萬，唔係750，跟住就3萬，唔係6萬 yen， 即係3000蚊咯。4個鐘頭，佢每一場做20分鐘，跟住佢就賺到3000蚊港紙。咁佢2個人加一隻馬騮咯，咁隻馬騮係唔使俾錢佢㗎，奴隸嚟㗎嘛，咁係淨係養嗰2個人嘅啫。咁馬騮係淨係買下嗰啲即係養寵物嘅錢啦。咁但係當然你話喂，養寵物啊，仲貴過養人啊！一陣有咩頭暈身㷫啊，病啊，係嘛？睇醫生好貴㗎，咁都係呢個啱嘅。都係嘅，即係如果有要睇醫生，尤其是睇馬騮添啊，咁啊仲要佢可能會隻馬騮唔知佢哋會唔會譬如限咗係唔係限咗，即係話有幾多年嘅可以表演嘅壽命咧？隻馬騮唔知幾多年咧嚇，即係可唔可以譬如10年8年咁樣得唔得嘅咧？如果係咁嘅都即係都叫好啲，10年8年嘅話咁啊。起碼佢唔使咁快 train 第2隻啊！好慘啊！金鷹最尾個結局係點樣啊？我唔記得添。金鷹最尾一定係即係漁護署要收翻之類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唔俾佢，唔可以俾佢自己個阿伯自己養噶嘛，收翻之後跟住係點樣？音樂嗰 part 係真係唔知做埋，係 hea 做啊！交貨按章工作係咁以咁樣搖下嗰啲樂器，係 hea 做啊！呢個馬騮。拍手啦，傻仔！野田妹？邊個野田妹？咁我要海城上到頂都係望呢個方向啫嘛。咁依家係有啲樹啫。我係唔會俾60蚊上去嘅，太流啦佢入邊嗰啲嘢。跟住仲要係，其實你當係一個觀景台，你唔好當佢係熱海城，你當佢係一個觀景台。然之後你就俾60蚊上去個觀景台。然之後仲要係連個 shop 都要係入場費俾咗先至可以入個 shop， 係簡直係silly，冇可能發生。所以我係唔入嘅，我為咗表示我嘅不滿，所以我係唔入呢個地方。睇下呢度，我又想屙尿喎！依家屙尿咯，睇下嘢食先，有咩食啊 ？Western food 就係日式咖喱。日式咖喱叫唔叫 Western food？ 咁佢日文佢自己叫洋食。其實佢啲洋食係日式，都係日式食物嚟喎。其實
日式咖喱嘛，即係日式咯。日式咖喱係日式定係西式啊？梗係日式啦，有名你叫。陳百根漁護署隊好功能最終獲着成權。